咁長，唉，真係喺度點搞？冇車啊！即係我同你哋講聲係嘛？如果趕時間有需要嘅，落車自己落，我唔知幾耐要等係咪啊？係。唔好意思啊嚇，上邊我聽到臨時啊，唔知要等幾耐啊，即係同你哋講聲啫。唔係我知即係咁講咯。我一定要同你講聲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咪叫行翻屋企啊！行翻屋企你係如果係沿路就冇得行噶啦，係咪？冇得咩噶啦？你上村遠唔遠啊？行佢上村遠唔遠？一行翻後邊嗰度，如果係你有需要嘅，咪行翻後邊嗰度搭翻嗰架251B 啊 A 啊咁咯。如果趕時間，因為冇辦法啊，我同你哋講先嘅要係咪啊？好，行翻去水村啦。係啊係啊。落咗，我唔驚。本來咧點知嚟點樹嗰度唔〜冇辦法㗎。